由出世到而家幾廿年，我都係住喺港島嘅，所以慢慢就會有個傾向，有咩事最好都唔好過海啦。就好似約人食飯咁啫嘛，港島嘅餐廳一定係優先嘅，所以講到熟悉程度咯，九龍梗係冇港島咁熟啦。不過今日就俾咗個機會，我同大家嚟個九龍一日遊，探索下我從來冇去過嘅地方，整下手作，食下嘢，睇下展覽，超超地過翻日。唔講咁多，我哋即刻出發啦！第一站就嚟到蘇屋村，呢度有咩搞咗？平時我都好中意行下嗰啲文創市集，買下啲手作飾品嘅。今日決定嚟一個皮革手作班，親手做啲嘢俾自己。思藝手作係基督教家庭服務中心轄下嘅服務單位，致力推動殘疾人士發展及共融。佢哋嘅興趣班由職員聯同具手作經驗嘅殘疾人士擔任導師，指導同學仔完成皮革飾品，俾有唔同需要嘅人士互動接觸，共享快樂。今日咧，我好開心咧，就有 Kenny 同埋碧瑤咧，就教我做一個小小嘅皮革製品。咁要問一問你，我今日學咩好咧？今日咧，我哋想教你做一個咧信用卡嘅皮套。哦，咁阿碧瑤咧，咁你自己最初嚟玩嘅時候係因乜嘢會嚟學習嘅？咁其實係因為我冇乜工作經驗啦，咁就由社工嗰度幫我轉介，申請喺工場嗰度做工作訓練嘅。因為我知道你好似有晉升階梯嘅喎，你由最初嗰個做助理啦，而家直情做咗嗰間公司嘅兼職員工添喎，你已經係係咯，都真係學到好多例如穿線啦，都有唔同嘅手法去穿嘅，咁就又可以同啲同事傾下偈。最開心一定係有同事呢樣嘢嘅，我知道。咁其實你已經係幫手去教導佢哋嘅喎，可以係。起初都好驚嘅，因為唔知點樣教識佢哋，咁就慢慢多啲吸取經驗，就知道點樣教。一陣間我就面對呢個問題咧，我都唔知我學唔學得識嘅，其實我自己都擔心嘅。咁其實你哋最初嗰個理念就係即係點樣可以同殘疾人士一齊去做一啲工作坊，係嗰個諗法點樣嚟？其實咧最初咧，我哋只係一個嗰啲活動興趣班咁嘅形式開始嘅。咁咧做落嚟之後咧，就原來發現咗殘疾人士咧係有啲特性咧，其實佢哋好專注嘅，同埋咧對佢重視嘅嘢咧，佢會好細心地去處理。咁而皮革咧，正正係需要啲好細心、好專注嘅工作，所以咧就將一個興趣就變成咗一個工作嘅訓練俾佢哋咯。由興趣小組變咗做一個項目，就真係唔容易。會係㗎，我哋其實做咗13年嘅，初真係小手工，我哋做出嚟嘅嘢其實只係真係好純手工嘅嘢。咁但係咧，我哋又要揾啲唔同嘅人去買啦，或者我哋要幫人做咧，就唔可以停留喺手工嗰個階段。咁直至到有啲公司真係啲皮革公司啊，直情過嚟教埋我哋點做啦，我哋嘅技巧先可以提升到嘅。咁而直到而家咧，基本上我哋有學員已經進步到可以自己開紙樣去做都得㗎。我覺得傷健共融其實就係即係整體社會最大嘅得益嚟㗎嘛。哇！咁我今日就係嚟參與呢件事㗎咯噃。我係咪要學習㗎啦？開始上堂㗎啦。第一步做咩好啊？碧瑤。咁我哋首先就度線長啦，度佢呢個長度，然之後就乘4倍。跟住咧就穿針引線。穿針引線呢鋪真係。咁跟住咧，我咁就由左邊啦，最貼嗰個第一個窿穿過去啦。果然有經驗啊嚇！好。下一針就再下一個窿啦。點解你好似頭先都睇都唔使睇，即係好似庖丁解牛咁？呢啲都係熟能生巧，做得多就知㗎啦，係嘛？係啦。好啦，穿咗過去啦。嘿，如有神助，我簡直覺得自己耶，係咪咁樣啊？好嘢！不如話咁，而家我哋呢架機器，我哋要做啲咩嘢咧？用呢塊皮啦，度一度個位，然之後就準備壓落去啦。係咯。壓佢幾秒。係，壓實佢。哇！咁佢就有你個名啦。我見到我個名好清晰，好靚啊！不如我哋已經咧就將呢個都黐埋上去啦。咁我哋其實
係開始連側邊呢個針線位㗎咯喎，係嘛？係啊，咁因為呢度啦係有個開口位啦，係啊有卡片啦，嗯，咁咧就要包個頂嘅。跟住咧我就要去呢度啦，就喺翻呢度穿落去啦嘛。嗯，咦？哇！咁而家就真正完成啦啩，完成好嘢！其實咧，我今日上堂咧，Kenny，我真係好有得益，即係除咗我學習點樣去做一個小皮革啦，可以除咗玩呢、個，我見到呢個先可愛啊，係嗰啲名牌嚟嘅，佢係一個兔仔嚟噶，好 Q 啊！呢個豬仔，呢個係牛仔。哇！其實我今日喺呢度咧開眼界係咩咧？就係相見共融，大家一齊可以做一啲嘢，攜手做。如果下次我應該同你 cross over 咧。好啊，好啊，我諗一啲設計，跟住你幫我完成佢，咁就叫 cross over 啦，梗係，好唔好啊？好，我整一啲咧，就同我啲粉絲分享先得。整完手作就差唔多夠鐘食晏啊！今日帶大家嚟618上海街食一間主打新加坡菜嘅社企餐廳廚尊。店內有90%員工都係殘疾人士，餐廳為佢哋提供培訓同就業機會，等佢哋可以自力更生，有尊嚴咁過生活同融入社會。Hello Michelle，喂你好 hi，楊生係啊，你好啊，我係阿 Ryan 啊，係呢度嘅助理總經理啊，係啊，好似仲有一個喇沙，麻煩你阿 Winnie 攞個喇沙過嚟啊。哇 ！Thank you Winnie。哇！我早就做人難啦，兩個美食喺我面前。因為我頭先係睇住阿 Carol 炒嘅呢一個，係咯。咁你喺度學炒貴刁炒好耐啊？ 4年咗人。炒咗4年嘅啦，原來你咁啊老師傅噶咯喎。個味道點樣啊，Michelle？咪好有嗰啲貴刁嘅風味咧。嗰個唯一想問你哋用咩蛋啊？雞蛋定鴨蛋？雞蛋。哦，雞蛋，用鴨蛋最香啲，真係啊！又試另一個先。好啊，試下另外一個。好，咁啊 Winnie 就負責做叻沙。做過喇沙啦、甜品檔同埋煲仔飯嘅。哇，煲仔飯，我下次先嚟試啊，試唔晒咁多嘢。咁其實阿 Ryan 其實我喺度諗，即係請傷殘人士嘅好處同唔好處又喺邊度？佢哋好處咧就係佢哋肯做肯學，同埋都好有個責任感喺度。可能唔好處佢哋係只不過有陣時鬧下情緒啊咁樣，但其實佢哋好快收拾到佢哋嗰個心情。啊，佢偷笑喎，即係你自己都承認自己有情緒係咪啊？又會發下小脾氣係咪啊？咁其實喺呢度做嘢嗰個開心係咩嘢啊？最開心就係識咗一班唔同類別嘅員工啦，同埋可以幫到阿媽多少少咯。你幫到阿媽多少少？即係譬如切嘢嗰方面，而家阿媽都敢俾我切嘢。哦，你以前梗係唔敢俾你切啦，因為你有邊個活動能力差少少。咁而家見有呢個專業訓練之後，媽媽就放心啦。都係嘅，同埋老細幫我設計咗隻叉俾我切嘢。哇！咁都幾好，即係遷就住啲員工嘅個能力嘅問題。最緊要我哋係諗到方法，可以點樣幫佢哋去工作啦，或者去解決佢哋日常生活個問題啊咁樣咯。嗱，我一路食咧，我都真係喺度試緊味㗎，我唔係講笑，即係好標準嘅。日飯喇沙咧都係要米麵侵，即係兩樣嘢一齊有，佢呢個就係做得到。但係我又聽聞你呢度咧，淨係呢一個喇沙係日賣50碗咁限量，就因為嗰個膽嘅問題啦。係啊，冇錯。呢個喇沙膽係點樣嚟㗎？你哋？因為炒呢個喇沙膽咧，我哋起碼都要用1個鐘頭以上去炒，炒到佢出油咧，咁先為自己標準。因為我哋都係跟翻新加坡嗰邊嗰個味道啦，去做翻，就唔同出邊可能話現成買啊咁樣。呢個真係純粹我哋真係自己做。點解我哋咁堅持要自己做呢個喇沙膽咧？就係因為我哋希望俾多啲嘅實戰嘅經驗啦，或者一啲工作嘅機會俾我哋嘅員工去學習。有冇學到假因多士嗰個假因醬啊？未學到。咁你學咗咩？整蛋糕啊？頭先你話蛋糕都有整過係咪啊？有整過。有整過。主要我哋咧就係唔會淨係俾佢學一樣嘢嘅，
我哋好多時都會俾學員咧唔同嘅嘗試機會咯，唔係淨係單止學一樣，因為我哋將來都有機會係有啲學員會離開，可能去另外一啲地方工作嘅時候。如果你講到一個社企，好自然都希望就係有出有入啦，係冇錯貨如輪轉，人如輪轉咁樣啦。咁但係譬如 Carol 已經喺度4年，頭先佢講咗4年，咁照計呢個輪轉冇理由停咁耐嘅喎。阿 Carol 喺度咧，其實都已經做咗唔同嘅崗位啦。咁其實我哋都好需要一啲大師姐或者大師兄帶住一啲新入嚟嘅師弟師妹啦。咁其實阿 Carol 就做到呢個角色。雖則我哋有新加坡嘅師傅喺度，但我哋其實個目的唔係單止係師傅嘅教，而係希望佢哋都可以有能力去點樣同人相處。個個流轉咗出去，係咪佢哋嗰個工作嗰個穩定性係咪都係好高？其實都係嘅。咁你會點勸喻一啲僱主要聘請啲傷殘人士咧？我哋都有同啲僱主傾過，就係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去發掘佢哋嘅優點，點樣可以運用翻去佢哋工作上嘅環境上面咯。因為好多學員有唔同嘅特質，咁有啲學員可能係佢嘅專注度好夠嘅，當然有一啲可能會比較慢啲，但佢哋亦都好勤力，佢哋會去做。只不過個問題就係佢哋係爭一個機會同埋一個平台俾佢哋。其實我哋成個社企即係廚專啦，咁其實佢哋都希望就係做到最終一樣就係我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共融嘅社會，大家點樣可以互相尊重，點樣去包容。哇！我咁樣食落去唔係幾掂喎，咁你哋喺度夾實我，不如你哋整多個煲仔飯，等我一次過食埋佢啦。煲仔飯最出名係咩啊？臘腸雞。臘腸雞就咁話啦 ，Winnie。好，好，thank you。好，thank you。食飽有咩做好？我知道呢度有一個攝影展，就係有個視障朋友用唔同嘅角度將呢個世界拍攝落嚟，有冇興趣一齊睇？其實有唔少殘疾人士都擁有藝術潛質，政府亦都大力支持佢哋發展藝術潛能，例如社署嘅殘疾人士藝術發展基金。今日我去參觀嘅攝影展由香港展能藝術會、賽馬會共融藝術工房主辦。係展能藝術家陳子穎 Karen 嘅個人攝影展，主題係獨角 Voice of the Unicorn。Karen 啊，你可以幫我介紹一下你自己呢個攝影展覽咧？咁我呢個展覽就叫做獨角啦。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想同其他人去分享我自己作為一個視障人士，究竟我睇到嘅世界或者感受到嘅世界係點樣嘅咧？我頭先咧已經試咗戴你特登做咗2個眼鏡俾我哋嘅。嗰2個眼鏡咧就根據你嘅視力嗰個狀況去即係模仿啦，應該咁講啦。咁我戴咗上去之後咧，我直望咧係咩我都睇唔到。我係要靠我兩邊側邊咧，我先至可以即係好似即係偷偷地咁樣喺度眼角望翻出去。咁我就喺度諗啦，即係如果個視力嗰個狀況咁唔理想，點解仲要揀即係攝影呢一個方向嘅藝術發展？其實呢個都係受到我嘅一個教表演嘅老師嘅啟發嘅，因為佢覺得正因為我視力上有局限啦，咁但係反而就係可以喺呢個局限入面揾到更加多嘅可能性咯。嗱，我自己叫視力健全的人士啦。我心諗，我有時影相咧，我都未必影得到佢 sharp。我頭先咧喺其中一幅就係一個扶欄上面嗰啲水珠咧，一滴滴嗰個 sharp 度咧係即係我啲心諗係極之艱難。咁我就諗下，你其實喺拍攝嘅過程，其實你唔係追求佢嗰個叫 sharp 唔 sharp 嘅問題㗎啦，係個感覺，你嘅生，因為呢係你啲生活面貌嚟㗎嘛，我淨睇得到，就係只係要呈現呢一方面嘅嘢。係，我覺得就係去呈現究竟我對於我嘅生活，即係周遭發生嘅嘢，有啲咩係對於我嚟講係有感受嘅，或者我覺得有趣嘅。咁嗱，如果喺呢度一定要揀一幅你自己覺得好有代表性嘅作品，你會揀邊一幅？咁我就會揀最中間呢一張啦。係啦，咁因為咧，我影呢張相其實就係好想可以分享到俾其他人知，究竟我眼中睇到嘅畫面係點樣嘅咧？咁係啦，咁我係即係點樣影呢張相出嚟咧？就係即係有一日我屋企就好潮濕啦，咁然之後我就成塊鏡都蒙晒咁樣。咁然之後我就突然間 inspire 到我去諗，咦？咁呢個咪就好似我平時日常我見到嘅畫面咁樣咯。咁而因為即係頭先你講，你試過副眼鏡就知道啊，我睇嘢咧其實係中間好朦嘅，側邊就叫做清楚啲咁樣啦。咁所以我就專登即係將嗰塊鏡上面啲霧氣，即係左右兩邊就抹走咗佢。係啦，咁我就覺得哇，成個畫面就真係我自己
平時睇到嘅就係咁樣啦。咁我覺得就係我終於揾到一個媒介，可以同人分享到原來即係我個睇嘢嗰個狀況就係咁樣。真係一圖更勝千言萬語，就係咁解。今日收穫真係好豐富啊！我先喺啲絲藝手作嗰度咧，就做咗一個好滿意嘅卡片圖，再去廚專嗰度食咗個美味嘅午餐，仲有機會睇埋展能藝術家嘅攝影展，認識幾個新朋友，佢哋對生活充滿住熱情，正能量又滿滿。我亦都身體力行支持咗2間社企，今日出得嚟真係好有意義。其實令我感受最深嘅係，雖然呢幾位朋友有唔同嘅限制，但係佢哋積極同正面，喺佢哋擅長嘅領域發光發亮，活出精彩人生。政府一直都大力推動殘疾人士就業，務求俾到更多機會佢哋一展所長，貢獻社會。咁我哋作為市民又可以點樣支持呢？如果你係僱主，可以俾個機會殘疾朋友。勞工處展能就業科嘅就業展才能計劃，仲會有在職培訓津貼俾聘用殘疾朋友嘅僱主，津貼最高有6萬蚊添。一般市民作為消費者就可以多啲幫襯聘用殘疾人士嘅店鋪，用行動去支持佢哋，一齊努力去建立關愛共融嘅社會。